係華豐大廈一個平台單位，呢個係咁就係右邊有個洗手間、浴室，跟住有排櫃，跟住另一間房。木板個位可以打通佢嘅，跟住電視、喇叭，另一間房，電視啊未執，個廳，關咗個窗，跟住賣點有個大平台，呢個平台由呢個白色界開始。延伸過嚟呢一度，去到呢個木個地下位度，呢個黑色呢個位就先白色嗰個房，嗰個房白色嗰度，白色個板個位應該係，冇呢個網色下。